呢個世間嘅所有嘢都係密不可分嘅。一樣嘢嘅康性並唔係話佢從來都冇出現過，而係佢嘅存在必須要透過外力去維持。想要靚靚嘅肌膚就係要 keep 嘅，唔 keep 就會殘。That's all。Hello, strangers. This is me. Nice to meet you. 放心，我無意去逼你入教，我只係想同你傾下偈啫。但係傾偈都要知傾咩偈㗎嘛，係咪？我哋今日嘅對話會分為兩部分。第一部分我會介紹下佛教同埋佢嘅精華，而第二部分就會講下一啲大眾對佛教嘅印象，同埋喺理論上去釐清一啲誤解。So, what is Buddhism? 佛教 Buddhism 係指佛陀釋迦牟尼嘅教育。Buddha 嘅字面意思係覺悟之人 ，the enlightened being。冇錯，佢係人嚟嘅，只係醒咗咁解。根據佢本人說法，佛教就係講苦同點樣離苦得樂，達到涅槃。佛陀認為苦係一樣生活必然會出現嘅嘢，就好似一個病咁，個個凡人都會有。例如，當我哋認為某啲嘢屬於自己 ，when it's gone, we'll be sad。唔知會怪自己，會覺得係因為自己所以冇咗。無論係你買咗冇耐嘅 iPhone 13，定係嗰隻人哋送俾你，你珍而重之嘅 Minion， 抑或係嗰一個人冇咗，我哋都會好唔開心。但係其實佢有冇屬於過你嘅呢？唔開心究竟係隻公仔唔見咗，定係佢所承載嘅其他嘢？其他嘢係點嚟嘅呢？又係咪真係完全係因為你所以先冇咗呢？如果當初冇咁想要，仲會唔會咁痛呢？人之所以會苦，喺佛陀嘅角度就係因為無明，因為我執。我哋相信有一個獨立存在嘅我，再將所有嘢都拉去自己度，於是我哋受苦。如果你喺一個歲幾嘅 BB 仔面前攞走咗一個 BB 玩具，其實佢唔會有啲咩反應或者有咩感覺，直到佢透過身邊嘅人意識到嗰隻公仔係佢嘅，係 Jaden 嘅，然後佢望一望，我好似幾鍾意呢個公仔。自此一攞走就會好似喊得有啲核突。不過 anyways， 佛陀嘅年代冇 iPhone， 但佢透過觀察身邊嘅人同事，悟出到一樣嘢，就係呢個世界嘅所有嘢都係有三個特性嘅：一、無常 （impermanence）；二、無我 （not self）；三、苦 （suffering）， 亦都係大家都知道嘅萬物皆空。而佛教就去導人認清世間嘅實相。當人唔再俾種種虛妄嘅想像同概念所纏繞，就可以得到啦。咁點認清呢？不外乎三樣嘢：不斷學習、反思同實踐。Well， 其實你學咩都係要咁。而想得到，首先要學嘅嘢就係四聖諦同緣起。佛教嘅精華 ，the essence of Buddhism， 基本上明到就搞掂晒㗎啦。Congratulations！ 苦、集、滅、道合稱即為四聖諦 ，the Four Noble Truths。佛教認為人生在世就係會痛苦，生老病死，同愛嘅人分別，同憎嘅人見面，想要一啲嘢，但係又得唔到，呢啲全部都係苦。呢個就係苦諦，而苦係有原因㗎，因為無明，即係蠢豬，所以有我執。我執就會引起各種嘅貪戀，所以我哋受苦。呢個就係集道。有原因，即係可以對症下藥，
解決到個苦。所以滅諦就係話我哋可以唔再痛苦，可以超脫生死，脫離輪迴，達至涅槃。而呢一個就係滅諦。咁具體嚟講，究竟要點做呢？就係讀多啲書，修八正道，認清實相，呢個就係道諦。而提到認清世間實相，就一定要提到緣起。緣起係同因果關係好類似，主要都係解釋呢個世間嘅所有嘢都係密不可分嘅。每一樣嘢嘅形成都係因為一套固定嘅條件喺齊度，並唔係永恆而獨立地存在。一旦冇咗其中一樣嘢，都會令到嗰樣嘢冇咗。而佛陀最中意用嘅比喻就係一盞油燈。油燈要着，一定要某啲條件，例如油、燈盞、燭芯、氧氣。做咩？差唔多啦。而呢啲 component 呢，又會係依靠其他嘢去形成。冇咗其中一樣嘢，即使係一粒 atom 都好，都係會唔成嘅事。所以打邊爐最緊要係咩啊？所有嘢都好緊要。呢個 theory 都澄清咗一樣嘢嘅空性並唔係話佢從來都冇出現過，而係佢嘅存在必須要透過外力去維持。一個靚靚嘅肌膚、健康嘅身體、一段親密而舒服嘅關係，就係要 keep 嘅，唔 keep 就會殘。That's all。緣起喺佛學入邊係極為重要，因為涉及到12因緣。由無明出發，推論出我哋點解會受苦，再由後推返上嚟，去證明如果我哋抽走到某啲元素，就可以離苦。講因果就梗係要講業啦，業 karma 就好似佛教嘅交際花咁，好多人都會掛喺嘴邊。而值得強調嘅係 karma 唔代表報應。放心，我之後會好好講呢個 topic。Karma 本身係解行動，喺佛教嘅意思係 a volition or intention which is expressed verbally, mentally or through actions， 即係你有意講嘅、諗嘅同做嘅嘢。Karma 就係一堆數之不盡嘅因，佢哋會帶嚟數之不盡嘅果。簡單啲嚟講，即係食多咗甜品就係會肥。而你點解咁想食嗰個甜品？可能就因為天氣差或者爛咗 grade， 爛 grade 可能係因為 miss 咗 deadline。而你可以食到呢個甜品，係因為呢個甜品被成功地製造咗出嚟，然後好順利咁喺條生產線上面經歷晒種種一切，最後去到你面前。換句話說，即係間廠冇火燭，又冇員工無啦啦跌咗落個攪機度，搞到血肉模糊，然後你喺買蛋糕嘅過程又冇撞車死咗，所以你先會食得個甜品。喺佛教嘅角度，當下嘅念係好嘅，就會有好嘅果，反之亦然。Karma 係同轉世輪迴密不可分嘅。其實成套佛學本身都好 philosophical 同埋 scientific 嘅。但一去到死後世界呢啲 topic 咧，就變得更加有趣，因為會有好多爭議。唔信嘅人就係會唔信。其實到底死咗之後會點，我哋真係唔會知。但我覺得可以當佢係一個面，一個手段去勸告人哋唔好做壞事。就好似我哋會同啲小朋友講有聖誕老人，都係希望佢哋乖啲。所以究竟有冇聖誕老人？或者去爭論佢究竟存唔存在呢？其實並唔係咁重要，亦都係證實唔到嘅，所以不妨聽住先。OK， 以上呢就係四聖諦同埋緣起嘅一啲精華啊，仲有 karma。咁點解我哋要講以上面嗰啲理論呢？就係因為四聖諦同埋 karma 都係好多人誤解咗佛學嘅一個關鍵。所以咧，我哋第二部分咧就會 Let's talk about something fun, shall we?